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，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我是堅強的小孩》。堅強嘅心究竟係點樣嘅心呢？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唔小心犯錯，亦都會努力補救嘅心，咁樣的確係堅強嘅心。遇到討厭嘅事情，亦都會勇敢面對嘅心，冇錯，呢一個亦都係堅強嘅心。不過有時候遇到困難，或者遇到一啲挫折，甚至好想喊啦。但係唔緊要㗎，大喊完之後又可以再次打起精神，即使有時好嬲，亦都會再次開懷大笑。喊完之後就好㗎喇，嬲完之後都會笑返㗎。反覆經歷咁樣嘅過程呢，你嘅心亦都會越嚟越堅強㗎。但係有陣時亦都會遇到唔順心嘅事情，心入面就會出現一嚿嚿黑色嘅烏雲咁樣咯。就例如有陣時會俾媽媽責備嘅時候咯，又或者砌圖砌得唔好嘅時候，同朋友吵架鬧交嘅時候啦，發生呢啲事情嘅時候，都好似有嚿烏雲喺我嘅頭頂咁。又會想喊啦，又或者想發脾氣啦，咁樣唔知道仲可唔可以有一顆堅強嘅心呢？答案梗係可以啦。當你覺得難過或者嬲係好正常嘅事情，呢啲好似烏雲嘅壞情緒，其實唔會傷害你㗎，反而係你嘅好朋友。雖然啲烏雲成日呢都搞到你呢唔係好開心咁，但係千祈唔好避開佢哋啊！因為呢，想要變得更加堅強嘅話，就要學習點樣同呢啲黑色嘅烏雲好好相處啦。有時候佢哋啲烏雲會突然之間失控，變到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啊！出現大步走啦！哎呀，糟糕啦！啲烏雲大步走，要諗辦法幫幫佢哋啦。你可以試試呼吸魔法。首先，深深咁吸一口氣，然後慢慢呼氣。喺呢個時候，個心入面都可以諗住1、2、3、4、5，數完之後，步走嘅烏雲會慢慢變細㗎。重複做多5次啊，效果仲好啊。當呢嚿烏雲變細咗之後，你可以試下幫佢改返個名啊。可能有一個叫做愛哭鬼，另一個叫做小辣椒呢。改完名就可以同佢做好朋友啦。其實亦都有其他方法令到呢啲烏雲變細㗎。你可以隨便搵張紙，任意畫上你鍾意嘅顏色，畫圈圈啦。咁樣心情都會變得舒暢好多㗎。又或者烏龜同史萊姆嘅魔法啊！將自己變成一隻好硬唔識喐嘅龜殼，企直直唔好喐，然後從1數到5。又或者將自己變成一隻軟綿綿、軟腍腍嘅史萊姆啊！咩係史萊姆？史萊姆其實係一隻軟腍腍嘅怪獸，喺好多遊戲入面都會見到史萊姆嘅出現㗎。你扮下史萊姆，可能心情都會好啲呢。又或者你可以出去散散步啊，左右左右，
輪流咁樣踏出雙腳，感受一下佢哋踩喺地面嘅感覺，又或者聽下周圍嘅聲音，試下睇下你聽到啲咩聲？吱吱吱，吱吱吱，係咪雀仔嘅聲音啊？又或者會唔會聽到啲汽車行駛嘅聲音？嗚嗚，係咪跑車嘅聲音呢？聽下聽下，你就會唔記得一啲唔愉快嘅事情㗎啦。又或者難過嘅時候，可以試下將自己唔開心嘅事情同爸爸、媽媽或者老師傾一傾啦，心情都會變好㗎。又或者你可以試下大大力咁攬住你最鍾意嘅人啦，無論係家人、朋友都可以㗎。試下咁樣，你內心就會變得更加溫暖㗎啦。你又可以試下聽聽一啲你鍾意嘅音樂，一邊聽音樂一邊唱唱歌，甚至可以跳跳舞㗎。或者你可以試下做一啲自己鍾意做嘅事情啊，例如折下紙啦，折下紙飛機，又或者用泥膠黏土去做一啲有挑戰性嘅勞作啦。專心做一件事情都可以暫時拋開煩惱㗎。有陣時你可能同朋友鬧咗交之後，會覺得好嬲㗎。呢個時候你戴嘅就係氣呼呼嘅眼鏡咯。等我哋將呢個眼鏡轉成和好眼鏡啊！咦，係咪心諗嘅有啲唔同咗呢？係咪覺得同佢玩係開心啲呢？要唔要寫返封信畀佢啊？最後記得要將你嘅心變得更加堅強。你就要記得4樣嘢啦。第一就係你有啲乜嘢優點啊？要回想一下屋企人啦、朋友同埋老師曾經對你嘅讚美，要識得欣賞自己嘅優點啊，會令你更加有自信㗎。第二，你鍾意乜嘢？諗一諗你鍾意嘅地方、鍾意嘅遊戲。喺你唔開心嘅時候，佢哋可以幫你揾返笑容㗎。第三，你克服過啲咩困難？試下回想起一啲成功克服困難嘅經驗啦，你就會有勇氣面對任何挑戰。第四，邊個係你最鍾意嘅人？邊個可以幫你解決煩惱？同邊個人一齊會讓你覺得好安心呢？會唔會係朋友、屋企人定係老師？當你有困難嘅時候，試下去揾呢個人啦，睇下佢可唔可以幫到你。咁樣你就會發現自己一啲都唔孤單，我哋嘅心就會越嚟越堅強㗎啦。記住呢4點，我哋就可以擁有好強大嘅力量。即使你面對嘅困難再大啊，你都一樣可以好堅強咁面對同埋振作起嚟。希望每一位小朋友都可以成為一個堅強嘅小朋友啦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